灑緊㗎啦！冬天嚟啦，清理積雪梗係要揾個信得過㗎啦。優之選家居服務即日起申請鏟雪服務，可享有9折優惠，月費88蚊起嘅咋。服務態度至上，若有不滿原銀奉還。上一集講到第一日嘅行程非常緊湊啊，大家連去買食物嘅時間都得返好少，莫講話買第二日早餐俾自己食啦。好啦，尋晚到酒店嘅時間呢係大概晚上8點半左右啦。導遊呢就有講過，離開酒店步行10分鐘左右呢就有一間超市嘅，超市呢就晚上10點閂門噶。大家其實係有時間呢可以去嗰度準備一啲早餐，第二日食噶。雖然已經提咗大家啦，但係咁夜去到酒店啊，梗係第一時間上房休息啦，邊會聽得入耳啊？所以今朝大家冇嘢食呢，又喺度問導遊邊度可以買到早餐啊？咁實在真係安排唔到噶啦。結果呢，好多人就係冇早餐食，餓住咁樣上車咯。所以旅行團嘅策略呢係湊效嘅，餓一餓你哋班人呢，就會記得幫自己買早餐啦。好啦，又開咗車，大概1個鐘到啦，咁就俾我哋喺路上嘅 en route 就去洗手間，就好趕時間，就去完廁所必須要快啲返巴士啦，就唔好買嘢食啊，唔好周圍搞啊咁樣啦。好多人好肚餓啊，即係佢哋應該會買三文治啊咁樣咯。鴨仔團已經嚟到 New Brunswick 省，有一個小鎮叫做 Edmundston。今餐午餐呢係食自助餐嘅。其實我都好明白食自助餐嘅好處㗎，有肉有菜啦，食物又有唔同嘅選擇啦，迎合到唔同種族或者食肉食素嘅人士嘅口味。一入到餐廳呢，就可以開始食嘢啦，其實慳返好多功夫㗎噃。而且選擇餐廳嘅位置呢，一定要有大型嘅停車場可以泊到旅遊巴士啦。所以喺旅行社安排嘅餐飲上面呢，有好多條件要考慮，其實冇太多選擇㗎咋。好啦，唔好怪佢哋啲餐飲質素麻麻地啦，唔中意食嘅話呢，咪自己去揾食咯。剛才呢，喺巴士快到餐廳之前呢，導遊先生呢就有同大家講嘅，我哋仲有5分鐘就到㗎啦。於是我嗱嗱聲喺地圖尋找一下附近有咩餐廳俾我自己食啦。我就見到附近有啲西餐廳，其中一間上面嗰啲餐牌嘅菜式呢，好似啱我自己食喎，咁我就入咗嚟食啦。咁嚟到紐賓士域省呢，都係我第一次踏足呢一個省份啦。咁頭先沿途巴士一路經過公路啦，導遊呢就講話呢個省嘅呢就好注重呢個保護呢一個環境啦，同埋水源啊、森林啊咁樣。咁所以呢，去呢一度就冇咩大型嘅工業係容許喺呢一度落地生根。因為驚破壞環境。咁佢就但係天然嘅嘢就係譬如木林木業啦、所以製造啲紙張呢個行業咧都有嘅，係咯，就係咁咯。咁感覺比較荒蕪，但係咧就好似好乾淨，好似好啱退休咁啊。咁同埋呢一個省咧係雙語嘅，有法語亦都有英語。咁頭先 serve 我嗰位唔知係老闆定係侍應姐姐咧，就非常之有禮貌啦。咁佢一嚟就同我講英文啦，咁但係知道佢識講法文啦。咁但係就唔似 Quebec 咁樣，一嚟就係唔係都同你講法文啦，然後知道你唔識法文咧，都繼續同你講法文咯。好，三文魚跟2塊麵包多士，我都係第一次食嘅啫。咁因為呢度係小鎮嘅關係，絕對我覺得呢一餐係 fancy 嘅。喺呢一刻，我唔知團友們食自助餐食得開唔開心啊！1個小時嘅用餐時間呢，我就食咗呢一份三文魚塔塔，我就幾開心嘅。
好啦，食完啦，咁呢就好笑喎！我埋單嗰陣時，咁啊唔知老闆娘定係侍應生，應該老闆娘啦。咁我就問佢，我話你係咪冬天會忙啲，因為附近好似聽講有滑雪場啊咁。佢話唔係喎，新馬先至忙喎。咁我話哦 OK。咁跟住佢就問我喺邊度嚟啦。我話你多倫多啊咁。佢話哦係啊，咁啊即係佢比較少接觸我呢一類客啦。咁跟住我就同佢講，我話因為我啲團友去晒隔離嗰個 buffet 嗰度食buffet 算啦，即係 Chinese buffet 嗰度。咁跟住佢自己佢係西人嚟嚇，本地人。跟住佢就話係啦，you made a good choice to come here， 因為呢個 buffet 唔係好好食。好啦，呢間餐廳係點嚟嘅呢？就係喺呢一度啦。咁跟住呢，就有條好鬼鼠嘅樓梯嘅。咁啊一路上，你就會見到大班架車喺嗰度嗰啲。啲團友都食完飯啦，喺度行嚟行去啦。呢啲可能冇食 buffet 㗎，可能佢哋食咗家鄉雞咋。Old MacDonald had a farm, E-I-E-I-O. And on his farm he had some chicks, E-I-E-I-O. With a chick here and a chick there, here a chick, there a chick, everywhere a chick. Old MacDonald had a farm, E-I-E-I-O. 嚟到 New Brunswick 喺公路旁嘅呢，就喺我呢邊呢度呢，就有一條有蓋嘅全球最長嘅有蓋橋。咁其實唔係而家起啦，肯定係好舊嘅嘢啦，起咗好耐啦。咁就係相傳呢，就係以前呢啲人要過對面河，去啲鎮與鎮之間嘅交通渠道嚟嘅。咁點解要有蓋呢？就係因為以前呢度冬天好大雪啦，又凍啦。咁啊，如果條橋俾雪封咗呢，咁就行唔到啦。咁所以啲古人呢，就諗到呢，不如喺上面加頂啦，有整個蓋啦，咁呢就可以冬天都有得使用。同埋佢另一個作用呢，導遊先生講㗎嚇，就係話呢，以前啲人拍拖呢都好保守㗎嘛，咁啊俾屋企人知道佢哋呢周街錫呢就唔係咁好，咁所以呢，喺呢條橋嗰度呢，以前有好多情侶呢，就係喺裏面拍拖啊錫啊咁樣，咁所以呢，亦都有另一個名叫做The Kissing Bridge 錫橋咁樣嘅。咁我而家去睇睇啦。喂，好鬼多人喎，即係景點嚟㗎係嘛？呢個你睇下幾多旅遊車，幾鬼多遊客，我都係遊客。大家山長水遠睇完一條有蓋嘅橋之後呢，又唔知坐咗幾多個鐘巴士之後呢，我哋即將要到達 Fredericton 啦。喺到達酒店之前呢，都有安排大家呢去越南餐廳嗰度食晚飯嘅。同樣啦，喺巴士到達之前冇幾耐呢，我就開始尋找附近睇下有咩餐廳好食。可能坐巴士坐得太耐啦，其實我真係仲未肚餓咯。結果呢，我就打包咗啲食物呢，諗住返酒店夜啲先至食啦。好啦，咁呢，今晚我哋就終於嚟到 Fredericton， 咁入住咗呢一度嘅 Crown Plaza Hotel， 咁睇落就係一間比較舊，但係比較有啲古典嘅味道嘅酒店啦。咁睇下有冇得游水啦，同埋呢，我係好想出街呢，睇下有冇生蠔食喎，一陣急下先。好啦，
啦，咁我就自己走咗出嚟啦，喺間房度安頓完我自己嘅行李，擺好個頭先我外賣咗一個周打湯同埋一個 Greek salad，咁我諗住晏啲食嘅，因為始終食晏係不久之前嘅事又食，咁我真係食唔落咁多。好啦，咁跟住我而家出嚟去行10零分鐘呢，我就知道有間 Sobeys 超市開門嘅，咁都當散下步睇下呢個 Fredericton 呢一個位應該係 downtown 位啦，係咪啊？有啲市政樓啊嗰啲咁嘅嘢，咁周圍望下啦，希望治安係 OK 啦，係啦。有蠔啊，但係個櫃冇人啊。我問咗工作人員啦，佢話刪咗就唔賣俾我咯。我有冇睇錯呢？11個9.99啫喎，應該係好渣嘅嘢嚟嘅，睇下先。好啦，咁為咗唔好整污糟酒店嘅布呢，我就攞咗打孖上2個超市袋咁笠住佢，然後就作為我嘅助力，咁就開蠔啦。咁呢一啲盒裝蠔喺超市應該就唔係好新鮮，你睇下，佢都唔肥美啦，瘦晒啦，好似瀕臨就死邊緣咁啊！好彩佢至少就唔係臭，咁照食啦。我諗應該唔會肚痛啩。今日坐巴士真係坐到傻咗啊！全程都係坐巴士咁滯啊！景點呢就係得嗰條有蓋嘅橋啦。好啦，嚟到酒店之後呢，買完嘢食翻到房，我已經好攰好夜啦。咁我自己慢慢嘆完啲生蠔啊，我自己啲外賣之後呢，我都要好好休息啦。第二日呢，倒塌咁早又要起身上巴士呢，就前往 Halifax。又要坐一段時間啦，我都唔記得咗幾多個鐘啦。我唔想再俾嗰啲坐巴士嘅片段俾大家睇啦吓。好啦，咁不如直接就去 Halifax 嘅第一站，就係玩水陸兩棲船嗰度啊。我就冇興趣呢，同隻船係咁影相啦。等待上船嘅期間呢，我就去咗碼頭附近行咗一圈，感覺呢一度就係 Halifax 嘅遊客區啦，有露天茶座啊、小賣部啊，同埋好靚嘅海景啊。夏天嚟嘅話呢，應該會好熱鬧。These were built during Vietnam Wars in 1963. Back in time, they were called Lark 5. That means light amphibious. Here we go. Here comes the splash. 兩棲船呢就會喺 Halifax 嘅海港出面行駛一段時間，船上面嘅導遊呢，每經過一個地方就會講解下嗰度嘅歷史啊、故事啊咁樣。我自己呢就覺得船上邊呢有80%嘅人都唔識聽噶啦，或者冇心聽啦，掛住影相啊、睇海景啊，邊鬼個會聽住佢講嘢先得噶？咁但係都多謝佢用心介紹嘅。水陸兩棲船呢係會於夏天開始招待遊客啦。咁我哋今次呢係 Thanksgiving 長週末，已經係今年嘅最後一團嚟噶啦。如果你要問我 Halifax 港口靚啲定係溫哥華港口靚啲，咁梗係溫哥華啦。咁溫哥華靚啲啊，定係香港海景靚啲呢？咁唔使問，梗係香港啦，係咪？有啲人係咪會開始覺得呢？我今次報名嘅團費呢，不如翻一轉香港咁啦，係咪呢？落咗船之後呢，我哋有少少嘅自由活動時間嘅。咁呢，我講翻呢頭先我 skip 咗嘅一個部分先。之前我咪話我參加咗佢有一個龍蝦包嗰份餐飲嘅。其實喺嚟 Halifax 玩水陸兩棲船之前呢，導遊已經帶咗我哋去食呢個龍蝦包噶啦。但係我唔知做乜嘅鬼唔見晒啲片啦，可能唔小心洗咗啦。我淨係得幾幅相噶咋。
不過失去咗啲片都唔緊要嘅，我淨係好快講一講。嗰間餐廳呢係一間日式 all you can eat， 係中國人經營嘅。咁佢預先呢就做好晒啲龍蝦包呢，一份咁樣俾大家食，有個包啦，有個沙律啦，有個麵豉湯啊咁樣。咁嗰啖包呢，我一食落口呢，嗱，我個人認為呢，佢唔係用新鮮嘅龍蝦肉嘅，佢用雪藏龍蝦肉嘅。咁我問侍應嘅時候呢，佢就話我哋用新鮮嘅龍蝦肉㗎咁樣。Anyway， 咁就係嗰餐飯啦。由於之前嘅龍蝦包午餐呢，食得唔係太開心啦，我其實都冇食晒噶。咁呢，我就喺 Halifax 呢一個自由活動嘅時間呢，快脆喺碼頭呢揾咗一間 seafood restaurant 呢，就諗住自己再食過啦。一入到餐廳，我就同侍應講，我只有40分鐘時間，但係我要一份龍蝦包套餐同埋一個 seafood tower， 做唔做到俾我？佢話得，我馬上上俾你。個侍應好好啊，同廚房講快馬加鞭出晒啲食物俾我啊！你睇下我而家講嘢都特別快啊，你就感受到當日係究竟幾緊湊啊！我唔失望啦，終於開心翻啦，同頭先我爭好遠啊！哇，好熱啊！好清甜啊！呢個蜆 ，Oh my God， 好好食啊！呢個蜆仔，個 Seafood Tower menu 嗰度有寫係咩蜆啊，但我已經冇時間去問佢攞啦，我食先啦。好清甜，好好食啊！個蜆係生㗎，我想講唔係熟㗎。哇，清甜到啦！好彩咋，一場嚟到真係喜歡、開心、滿足。我俾人笑，見到我喺度狂吞苦咽，有啲不知所措。梗係俾人笑啦！正常人見到我咁樣食法都話我傻噶啦。嗰個 waiter 仲特登走嚟同我講又見我有部機咧影住自己係咁食嘢，係咁懟。佢就話我想問咧，你係咪嗰啲 mukbang 嘅博主啊 ？mukbang 即係嗰啲大胃王嗰啲嗰啲 show 啊。跟住我話唔係，我係嚟旅遊嘅咋。佢話咁你喺邊度嚟旅遊啊？我話喺多倫多咯。跟住佢心諗係咪多倫多冇海鮮食啊？你咁樣，食完啦，而家又趕翻去揾巴士啊！咁你問我即係抵唔抵食，好唔好食啊？做遊客嘅嘢，就算你知道第二度有平啲都冇辦法啦。好似我咁又冇時間，又要近碼頭呢一度，咁俾咗佢啦，係咪？哇，最好食係個蜆啊！我問咗叫咩名係叫做 Little Neck Clams， 小頸蜆，真係好好食啊！生食噶。清甜到不得了，如果俾我再揀，我係食蜆定係食生蠔呢？我會食蜆咯。龍蝦呢，半隻就差唔多啦。雖然你話佢新鮮呢，但係唔知係咪啲鬼佬煮法呢？鹹啦，同埋就即係比較鹹，同埋係冇我哋中國人整得咁鮮甜啊！我自己覺得，咁但係都唔差嘅。咁總之就開心啦。好啦，我哋嚟到 Peggy's Cove 啦。嚟到嘅時候呢，停車場呢就見到各大旅行社嘅巴士啦，好多人啦。咁好彩呢一度地方夠大呢，啲人散開呢，咁都叫做唔係太擠逼，都睇到靚景。同埋呢，有一樣嘢我真係要感恩嘅，就係當日呢天氣非常好，景色非常之靚，我都俾眼前嘅景色呢真係震撼心靈咗一陣啊！好靚啊 Peggy's Cove， 咁呢導遊先生就話呢一度係捉龍蝦嘅漁港嚟嘅。咁我哋頭先經過嘅所有嗰啲屋仔呢，都係以捕龍蝦同埋養殖青口為生嘅。咁 Peggy's Cove 呢喺加拿大嘅歷史呢已經係好悠久噶啦。咁因為係一個好老嘅一個漁村啦。咁同埋而家呢個燈塔咧喺加拿大歷史上面咧好緊要嘅，因為以前英國人咧加拿大殖民地嘅時候咧，佢哋就會靠呢個燈塔咧就即係過嚟 Nova Scotia 呢邊啦。咁
佢曾經亦都係加拿大嘅第一個郵政局嚟㗎。咁因為當年嘅水手呢係需要寄一啲信啊、明信片啊，翻去同親人聯絡，咁就喺呢度寄出嘅。我真係好中意 Peggy's Cove 啊！呢度好靚啊！如果我夏天喺呢度玩5個鐘都唔厭啊！睇下海灘啦、石灘啦，同埋去小漁村嗰度睇下啲鋪頭啊、lobster 嗰啲餐廳啊，咁樣好多嘢玩啊！可惜今次呢個團呢，就叫做到此一遊團。一個好安寧、好靚嘅海港仔啊！咁但係如果我搬咗過嚟呢度之後，我就冇得拍 YouTube 咯。個原因係呢，即係咁靚嘅地方，就算你咁靚，但係對多去多都會有觀眾會悶嘅一日嘅。晚餐嘅時間又到啦，當團友被安排去食 All You Can Eat 嘅時候，咁我冇訂去啦，咁我就唯有去咗隔離嘅聖 Louis 嗰度坐下啦。好啦，啲團友去食 All You Can Eat 嘅時候，咁我因為出邊都涼啦，同埋佢呢一個 location 呢，附近真係冇嘢行，就算有間超市，因為今日係感恩節啊，所以呢都冇唔開。咁我就自己嚟呢度坐下啦，飲少少嘢，食少少嘢啦，係嘛？Sandman Signature 幾好喎，又有個 kitchenette 咁樣喂，大佬有今晚開蠔就正啦，尋日幾瀨氣啊，真係要好小心。喂，呢度方便啦，龍蝦、生蠔、蜆啊，搞掂啦呢個。咁啊洗手間啲設備都非常齊全啦喺第一集嗰度呢，有人留言話想睇我着泳裝喎。好啦，咁一場嚟到啦，大家咁梗係可以着泳裝俾大家睇啦。只要你當日有同我去旅行嘅話，咪見到咯。